咳嗽超過2個星期都未好，記好一個小藥片，止咳又化痰。藥店一般唔話俾你知，但係好多醫生都用緊。好多人咧咳嗽咧反覆唔見好，稍微一吹啲風咧又開始咳嗽唔止，食咗一堆止咳藥、消炎藥，藥不對症，唔單止浪費錢，仲冇咩效果，容易耽誤病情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實用嘅小藥片，佢咧就係薑膽咳喘片，有驅風化痰、止咳平喘嘅作用。唔管你係感冒後嘅咳嗽、咳痰，仲係慢性支管炎、支管哮喘引起嘅頑固咳嗽、咳喘，都可以參考薑膽咳喘片嚟對症調理。你學識未啊？